家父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一層之別，上面嗰班日日喺度做四心，下面嗰班淨係可以做因式分解。情困冇俾龍少知，龍少會擔心嘅。學生感受先係最重要。咪就係調升同 retake 嘅分別咯。你個心根本都唔喺數收度。決勝不嬲啲名校仔玩嘅啦，傳統嚟㗎嘛。我係得嘅話，上年得咗啦。講過10萬次啦 ，retake 就唔好上嚟，祖師爺唔中意啊。DSE pass paper 我做咗30次啊。心少，你搞清楚，我問你條靚，我教數，唔使你批准㗎。呢個學生我1蚊都唔會收，因為我驚影響我哋戰績啊。如果你唔想升 grade 嘅，門口喺嗰度，好行，唔鬆。佢哋8樓教公升嘅就專注創新高，我哋7樓教 retake 嘅就專注破紀錄。retake 仲諗住破紀錄，真係不知所謂。retake 咧都好多紀錄嘅 retake 咧都要破紀錄。